你係咪成日覺得自己冇得揀，工做唔落去，但為咗份糧頂硬上；一段關係已經好攰，但為咗唔想一個人繼續拖；生活覺得好悶，但覺得改咗都未必好，不如唔好改。我話你知，你唔係冇得揀，你只係唔敢揀。你驚咩？驚揀錯，驚揀咗之後後悔，驚新嘅路比而家更難行。於是你寧願留喺原地，忍受住而家嘅唔開心，都唔敢踏出一步去試下新嘅可能。但你要明白，唔揀本身都係一種揀。你揀咗停留，揀咗忍受，揀咗將就，而你嘅人生就係由你呢一個個唔揀堆積出嚟嘅。有一句話講得好，你今日嘅生活係3年前嘅選擇決定嘅，而你今日嘅選擇會決定你3年後嘅生活。你唔滿意而家就要改變，你唔改變，3年後你仲係喺呢度，仲係一樣嘅苦，一樣嘅悶。揀錯好過唔揀，因為揀錯你至少知道呢條路行唔通，你可以轉頭可以再揀過。但係如果你從來都唔揀，你連錯嘅機會都冇，你只係原地打轉，1年又1年。所以唔好再話自己冇得揀，你永遠都有得揀，只係你敢唔敢揀啫。從今日開始，為自己做一次選擇，然後為呢個選擇負責。行錯咗就轉頭，行啱咗就一直行，總之好過你企喺度咩都唔做。